今條片教大家點樣喺 MSI 嘅底板上面咧用風扇控速嘅軟件。咁首先咧就應該去 MSI 嘅官網，咁去翻你嗰塊板度啦。我目前用緊嘅板就係 MPG Z590 Gaming Carbon WiFi。去到官網個 product page 度咧，跟住咧就撳支援。撳完支援之後咧，就撳工具源睇，跟住選擇就 Win1064，碌到最底咧就應該會見到 MSI Center 嘅下載啦。下載完之後咧，就會有個壓縮檔出咗嚟嘅，就揀壓縮啦。揀壓縮好之後咧，就應該有個 EXE 出咗嚟嘅，咁就安裝啦。直播安裝 MSI Center， 確定啦，繁體中文。安裝啦，佢就會揀壓縮噶啦，等佢撈。好刺激，好興奮，好緊張。好玩過超頻。完成安裝啦，就快。完成。好波啊！我桌面係冇嘅，定係去咗另一邊呢？我另一邊都係冇嘅。我試下揾就揾出嚟啦。哦，揾到啦，都有嘅，唔使擔心。喺 search 呢度打 MSI 應該出到嚟㗎啦。撳啦。唔好意思，撻 Q 嚟多次，退出先。嚟多次 MSI。咁你記得咧 ，right click 管理員身份，跟住碌落去啦，下一頁 tick OK。唔好提醒我啦，更新。退出，好波啊，冇咗啦。你見到呢度就冇佢嘅，咁我就開翻我個防毒軟件啦。防毒軟件就睇下有咩提示啦。依家揀 all 啦，嚟多次啦。MSI 管理員身份執行，好波啊，好波好波。我冇 block 佢嘅喎。好可惜啊，用唔到啦，冇啊，冇 block 佢噶 ，firewall 直頭冇開噶我。其實點解會咁樣呢？就係之前我係裝到嘅，咁就之前有條片我就話我買咗一包嘢翻嚟，咁入邊就有兩條線嘅，其中一條就係我攞嚟插 mon 嘅 Type B to Type A 線啦，另一條就係 Type C 到 Type C 線。咁呢條 Type C 線就原本攞嚟俾我部電話駁落電腦度過片嘅，跟住有時又攞嚟叉電咧，咁就嗰陣玩一玩就試一試條線叉電快唔快咧。咁我嗰陣就記起 MSI 個 MSI Center 度咧有個 charging 嘅 app 嘅。咁就諗住 download 落嚟開咗佢咧，開完之後都 OK 嘅，冇問題嘅。但係我發覺就冇乜大嘅分別，咁最終就 uninstall 佢啦，淨係裝個 MSI 嘅風扇控制。咁 uninstall 佢之後就瀨嘢啦，我就再開完翻 MSI Center，就係好似啱啱咁樣，跟住我就重新安裝，就好似啱啱咁樣。就永遠都裝唔翻啦，就係我能力就不及 MSI， 就冇辦法玩得掂佢個 MSI Center。咁我裝 MSI Center 就得一個原因嘅啫，就係為咗風扇控速。但係 MSI Center 就 block 咗我咯，咁我就冇理由用 BIOS 個嘅，因為用 BIOS 個就好方便。咁嘅話就玩完啦。結果我就喺網上面揾咗啲好嘢，今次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本身我就喺呢度睇到嘅，係 Nanostack Tips 嗰面嘅 forum 有條友又叫做 REM0O。咁呢個就係呢一個軟件嘅作者，佢個軟件就叫做 Fan Control。咁點樣 download 咧？就去呢一度或者呢一度啦，direct download 啦，睇下得唔得先。開啦 ，download 到啦，解壓縮啦，照舊。解壓縮好之後咧，就出咗個 file 嘅，打開，跟住 Fan Control EXE 打開。
唔使 right click，唔使管理員。開到啦，就係咁。風扇控制軟件。第一步要點樣用呢？其實就我建議就本身你應該裝咗 Hardware Info 先。咁裝 Hardware Info 嘅原因就係因為你本身應該知道你啲風扇邊把打邊把。個意思就係話，如果你有 Hardware Info，你打開佢之後呢，你應該會見到有一紮你機箱嘅風扇或者 CPU 嘅風扇嘅。咁嗰陣時呢 suppose 就應該要分翻啲風扇呢，邊一把打邊一把。呢度我就分好咗㗎啦。咁3、4、5、6嘅意思就係原本佢係 System Fan 3、4、5、6。跟住我就加翻個名落去啦，咁就 custom made 嘅個名自己改嘅啫。改咗個名之後，就代表呢一塊底板上面嘅 System 6嘅 fan 咧，我就駁咗落去機箱後面攞嚟做抽出，就係咁嘅啫。當然我本身自己記得到我抽出係用邊一把風扇，抽入係用邊一把風扇，乜嘢型號、乜嘢轉速我都記得嘅。咁如果你唔記得，可以打埋落去。咁你有呢一個資訊之後咧，咁你再做呢一個 fan control 咧就會比較方便。咁原因就係因為你一開波 download 呢個 fan control 咧，佢係唔識得 map 啲風扇嘅。咁所以第一步咧，你就要將啲風扇同埋啲風扇轉速對應翻。點解會咁白痴咧？我一 download 落嚟都係咁樣諗嘅。點解會咁麻煩？點解會好似用唔到咁樣？如果你用開底板嘅元件咧，你發覺佢目前呢一個 fan control 咁嘅 layout 咧，或者之後嗰個操作嘅邏輯方向咧，你覺得完全唔知係做乜嘢？咁某程度上就係因為你用慣咗底板嗰面嗰種嘅思維方法，你以為底板或者你目前比較熟悉嘅 MSI Afterburner 控制 GPU 風扇嗰種方式咧係比較顯淺直白，容易理解，咁所以你就會對依家目前 fan control 呢一個咁嘅操作咧就好反感。我一開波都係，後尾就首先咧你就喺呢一度撳佢，跟住咧佢就有一個 match controls with fans automatically， 即係自動將你上下呢兩邊咧對翻，撳一下得噶啦，佢自己撈噶啦。你俾啲時間佢。V90好似係最新，如果你唔係 V90咧，即係 V90之前咧，我建議你就自己更新一下。其實意思就係將個風扇名對翻個風扇轉速，即係好似 Hardware Info 呢度，譬如你 System Fan 3同埋1003轉咧，喺佢呢個 Fan Control 度咧，佢係可以分離嘅。咁點解要分離咧？你係摸不着頭腦。咁呢一個軟件嗰個作者就係聽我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目前嚟講咧，咁如果比較熟悉嘅第三方軟件咧，控制風扇嗰一面咧，大家應該熟悉嘅就係 Speed Fan， 可能由 Win 7開始大家已經聽過，但係因為呢一款軟件就冇再更新，所以去到 Win 10嘅年代或者近年咧，基本上佢係用唔到，就係因為好多底板咧轉咗新嘅 Super I/O， 咁佢呢一個 Speed Fan 嘅軟件嘅作者就冇更新，就令到 Speed Fan 就唔可以支援最新嘅 Super I/O， 因為底板上面啲風扇頭咧全部都係 Super I/O 去控制，所以就算係呢一個 Fan Control 嘅軟件都好咧，我都唔肯定佢係控制到你機箱底板入邊嘅風扇，甚至係 GPU 個風扇。我只可以同你講，我嘅 MSI Z590 Carbon 係控制到。咦，佢配對好啦，佢配對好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咧出咗呢一個 RPM 喺上面，咁就你可以 check 一 check 咧，例如 CPU fan 係咪900幾咧？似乎就係啦。跟住咧 System Fan 3開始咧，係咪103幾咧？05幾咧？咁啊大概都似啦。咁嘅話即係話都 match 得幾好。咁 match 好之後咧，咁你可以熄咗個 speed 佢噶啦，咁就 disable 佢噶啦 ，high 晒佢啦，因為你已經配對好噶啦。基本功能係咁樣玩啊。咁如果之後有啲花神嘢玩咧，可能就要開翻佢出嚟。另外呢度有啲 fan 咧，你見到冇配對到嘅，咁係因為你喺底板上面都冇用到嗰個風扇頭，只不過係呢一個風扇控制軟件都讀到出嚟，但係 match 唔到下面啲 speeds，咁你就冇用嘅話 high 咗佢都 OK 嘅，high 啦。咁之後可以開翻晒出嚟嘅，high 完有得可以開翻出嚟。GPU 對唔到就有啲陰功啦，啱啱 high 晒添。Sorry，show hidden cast， 撳翻呢個 show hidden cast 咧，佢就會出晒嚟噶啦。你見到 GPU 佢 match 唔到啊？如果成功 match 到咧 ，percentage 隔離應該有個 RPM 轉速嘅，佢呢個 match 唔到，咁你就 manually 咁樣有冇啊 ？select match fan。跟住你見到呢度咧就着晒燈嘅，咁你就揀啦，揀翻你啱嗰個咯。GPU， 對咗上去啦。咁呢個就係手動嘅 match，啱啱第一次試嘅就係 automatic 嘅 match， 跟住照舊 high 翻晒啲唔等使嘅啦。配對好晒之後咧就嚟料啦。咁你目前見到咧，你可能見到一個 fan curve 咧，你以為打開就有得紅速，係嘛？
係 fan curve 咧，呢度撳入去咧，唔知點解係咁樣嘅。跟住呢度咧又好似撳唔到嘅，撳唔到啦，呢度叫做。我試下 set 100會點先，但係 System Fan 2係冇嘢噶嘛，唔好意思打 Q 添，嚟多次，應該係 System Fan 3，咁試下開轉速，開控制 Fan Curve， 試下 Start 已經係100%，睇下佢有冇反應先，會唔會即刻飆升先？好似唔係點睬我咁喎。我都唔知喺度點樣玩嘅，但係我知嘅嗰種玩法咧就唔係咁樣玩嘅。今條片就比較 basic 嘅玩法，首先就加，咁就正常咧就應該係 graph 嘅。咁呢度仲有好多功能嘅，每個功能都有啲特別嘅地方可以玩一玩。但係今條片就做翻啲 basic 嘅嘢。咁一開波就開個 graph 出嚟啊。咁呢度就叫做 curves 嘅，即係曲線。graph 呢度首先都可以改名嘅。例如我依家就想幫個 CPU fan 就 set 一條 curve， 咁我就叫做 CPU fan 啦，跟住 edit 條 curve 啦。咁 edit 條 curve 咧就唔需要好似 Gigabyte 咁有咩4點、5點定7點，跟住 MSI 好似得4點定3點。我同你講呢度10幾20點俾你玩，你中意開幾多點就開幾多點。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已經係4大廠入邊有2間廠係完全做唔到嘅嘢。我唔知佢做唔做得到啦，但係佢冇俾你玩，就係咁樣。咁就冇真係咁鹹慘啦。咁目前 CPU 嗰個溫度咧，我如果係用 CPU 溫度咧，一般我都係用 package 嗰個溫度嘅，應該係呢一個。即係如果39度咧，依家 idle 緊嘅 default 就大概40度到。如果彈上有啲 loading 咧，就可能除到40-50。如果真係打機嗰種咧，可能就高啲，就無謂 set 到咁樣啦。停轉我自己個人就覺得戇鳩嘅。咁當然就一見仁見智啦，就你自己玩啦。咁首先求其 set 一個，我哋開到太多點添。如果你 right click 佢咧，就會取消翻佢噶啦。我求其開嘅啫，我求其整嘅啫。OK 啦，跟住咧就揀翻個 temperature source。呢樣就係最緊要，亦都係呢一個軟件其中一個好強大嘅功能，就係佢可以讀到差唔多底板上面所有嘅 thermal sensor， 額外再加埋 GPU 溫度，講緊嘅係 GPU 大溫度。CPU 呢度你見到係玩到好多款嘅，可以跟每一粒 core 去控制，可以跟 CPU package 去控制，可以跟 distance to DJ max 控制，所以我唔知點解要咁樣玩法。distance to DJ max 就睇你 DJ max 本身 set 幾多啦。default 應該係100度嘅，如果你冇搞佢。如果你手動拉到最高，大概係115度。咁個 distance to DJ max 就代表咧 distance to DJ max 溫度咧就係115減佢目前 core 1嘅溫度，即係話如果我115係 DJ max， 而我目前 core 1嘅溫度大概係30度，咁就會俾85度，就係咁樣嘅啫。跟住 core max 又有啦，跟住 core average 又有啦，跟住 SSD 都有嘅 ，hard disk 都可以。咁 SSD 同 hard disk 都可以玩。SSD 就係睇你對 SSD 個溫度有冇要求啦。如果你有方法可以綁一把風扇喺 SSD 上面，咁可能你需要 SSD 嘅溫度做 target。咁而 hard disk 嘅溫度咧，某程度上係反映緊你機箱入邊嗰個室溫、雙溫啦叫做。咁所以 hard disk 嗰個溫度都係過癮。咁如果你真係有咁嘅需要去咁樣玩法，亦都係 OK 嘅。另外以我所知喺某啲底板上面，如果塊底板本身係有 thermal header， 係俾你駁 external 嘅 thermal probe 嘅，佢都係讀得到嘅。咁例如如果你係玩水冷嘅，咁你將個水冷嘅水泵嘅溫度駁咗落去嗰個2針嘅 thermal header 度，咁呢度應該有機會讀到嘅。跟住底板上面唔同嘅 sensor 啦 ，CPU 啊、system 啊、VRMOS 啊、PCH 啊、socket 啊、PCI X1、M.2， 最後就係最好玩嘅 GPU， 但係我哋就唔玩住。而你見到呢一樣嘢，亦都即係話，你喺呢一個軟件上面讀得到嘅風扇咧，佢都可以跟住 GPU 溫度去做控制。呢一樣嘢就係 Gigabyte 俾唔到你 ，MSI 以我嘅經驗亦都係俾唔到你嘅，因為我玩唔到佢個 AI cooling，咁所以我就唔清楚佢係咪真係俾到你。至少幾個風扇係俾到你嘅，如果你成功 download 到佢個 AI cooling 去玩，咁我就無緣去 download 佢個 AI cooling，因為我到而家都唔知點樣 download 嘅。就算以前我玩到 MSI Center， 我都係揾唔到 AI cooling。AI Force Cooling 唔記得咩名啦。咁如果係好蠢嗰個 MSI Center 入邊嗰個風扇控速咧，係直頭冇 GPU 呢一樣嘢嘅，淨係得 CPU 啫。呢度一紮都係冇噶啦，你唔使諗噶啦。咁今次就講翻 CPU 先。咁依家 set 咗 CPU package 做 target，另外改名叫做 CPU fan。
要點樣控制咧？呢一個 curve 咧，其實就可以 apply 落唔同嘅風扇度嘅。不過目前又想揀 CPU，咁所以就將 CPU fan 呢一度咧就開咗個 fan curve 佢。再喺 fan curve 呢度咧，你就會見到 curve 個名啦。呢度就係你自己定義嘅名嚟嘅。咁如果你唔叫 CPU fan 咧，你可以亂叫嘅。咁咧。你喺呢度咧，亦都有呢一個嘅，咁就純粹係睇你叫咩名啫，叫一個你知道嘅名就 O K 噶啦，認得到嘅名就 O K 噶啦。咁我揀翻 CPU fan，咁你見到佢有反應啦，1000轉啊，而家開波56% 啦。咁點解56、53% 咧？就係因為大概咧，佢就係40度。你見到呢度讀到溫度添嘅，41度、36度，呢度 show 埋溫度俾你噶啦。另外 curve 入邊咧，呢度咧就係代表個溫度嘅 offset，好似係咁解啊。即係話你原本就預 CPU 去到50度咧，就行50%。咁呢度你加個正負2落去咧，咁如果呢度 set 做2咧，即係話 CPU 要去到52度咧，佢先會行翻50度嗰個相應嘅轉速。呢個就係用溫度去做一個 offset，咁就確保你個風扇唔會即係瞬間升跌，因為特別係 CPU 溫度咧，如果一有 loading 咧，可能扯10度。彈下彈下咁樣嘅 CPU 個溫度係比較浮動，幅度亦都比較大。如果你唔想 CPU 個風扇不停高高低低咁樣即時咁樣反應咧，咁你可以 set 呢一個溫度嘅 offset。右邊嗰個 response time 咧，其實就係個反應時間。咁亦即係話，如果我 set 50度要50% 轉速，咁如果你 set 1秒嘅話，即係話 CPU 去到50度之後嘅1秒，佢就幫你 set 翻去你相應嘅轉速啦。咁如果你 set 10秒咧，即係話 CPU 去到50度之後咧，數10秒，咁佢先會幫你轉翻去50度嘅風扇轉速。呢度就咁樣玩。咁要 set 幾多秒，就視乎你自己嗰個使用習慣啊，或者係你嗰個 CPU 嘅反應。咁你可以開波 default 玩住先嘅。如果你發覺佢都係太敏感咧，你就可以加秒數啦，咁樣加上去啦。咁我就唔需要咁慢嘅。咁我譬如 set 2，就係咁樣啦。咁咧就玩咗一個風扇嘅 curve 啦。跟住我就再玩咗一個 GPU 嘅 curve。跟住我就繼續揀 graph 啦。今次就 GPU，不過咧我就放機箱後面嗰把嘅，因為我機箱後面嗰把同埋我機箱頂部嗰把咧就唔同。機箱後面嗰把係14cm 嘅風扇，機箱上面兩把係12cm 嘅風扇。咁因為 model 都唔同 ，size 唔同咧，佢轉速自然唔同。咁個人建議咧就分開 set，即係 set 翻兩條 curve。咁就講翻機箱後面嘅散熱風扇，我就 set 咗 GPU 嘅。咁就揀翻 GPU 做 temperature target， set 咗42度啦。跟住 set 一個我想要嘅 fan curve。咁嗰把抽出風扇咧就1500轉100% 嘅，咁亦都即係話唔好 set 太低啦，對我嚟講。咁就 GPU 因為 default 都42度啦，咁就40度開波咧，我就想佢跟住大概由40幾度或者去50度先開始咧，就慢慢咁樣加。我就想個 GPU 溫度控制喺70度樓下，就確保 GPU 個頻率唔會跌得太緊要。咁就咁樣啦。咁就 GPU 我就想去快啲反應嘅。咁呢個亦都係想 set 做0添嘅，睇下0得唔得先？0都係得嘅。跟住咧就咁啦，確定。咁呢度咧啱啱唔記得講，唔好意思。咁 System Fan 3度你都可以改翻名。咁3咧，我之前就係 Topic Source 嘅，咁我可能改翻 Topic Source 啊。咁就改咗名噶啦。跟住 System Fan 4係 RAM，啱啱唔記得改名添定，改晒名啦。咁咧我啱啱本身個 curve 咧就 set 俾 GPU 嘅 rear fan 嘅，咁即係呢一把就打開佢個 fan curve 啦，跟住咧就揀翻相應嘅 curve 啦，降翻落去啦。咁亦都即係話，所有機箱風扇，只要呢度認得到嘅風扇，都可以透過 GPU 溫度去調整翻條 curve。亦都即係話，打機嘅時候，隨住你 GPU 嘅溫度升降咧，會相應地調整翻你原本 set 好嘅對應嘅風扇轉速，就係兩大廠俾唔到你嘅嘢。呢一個風扇控制嘅軟件咧，就做到晒。咁第三樣就係 set 一個 fix 嘅 curve 啦，即係單一轉速啦。佢就叫做 flat curve 嘅，咁因為我個 RAM 咧打機一般都係40零度到嘅啫，我就唔太需要佢有條 curve 咁樣控嘅，咁我首先改 RAM 啦。你見到呢度冇 curve 啦，直接有一個固定嘅 fan speed 嘅啦。咁例如50%，因為我呢一把 A8 大概好似1600定1800轉，咁唔緊要啦。打開 RAM 呢一度，揀 RAM 50%，跳咗上去啦，好似太高，我唔需要佢咁高。35係點樣咧？我試下呢度可唔可以 set 10先？10佢行唔行先？咁就 set 翻35啦，35啦，就咁樣啦。
咁你呢一個情況，你決定你本身想要嗰個溫度係幾多咧？你就應該開住隻 game 去試。咁就例如我呢度求其開隻 game 試先。咁你入 game 嗰陣記得揀翻 Window Mode 咧，或者所謂嘅 Borderless Mode 啦。咁嘅話你就可以切翻出桌面度，開住呢一個軟件之餘咧，你個 GPU loading 唔會跌得太多。因為如果你係 full screen 嘅話，你調翻出桌面咧，有啲 game 會即刻將個 GPU loading 降落去。咁呢度係 Window Mode 噶啦，開住個 Hardware Info 或者 MSI 嗰面嘅 OSD，咁你就可以睇住啲風扇轉速啦。咁就例如啱啱我 set 嗰個 Rear Exhaust 咧，就應該係呢一個1197。咁你睇住呢度啦，睇佢係咪跟住升啦。比較可惜嘅係佢呢一度咧 curve 呢度咧，佢就冇 show 個轉速出嚟，即係 RPM 嗰個轉速，淨係 show 個 percentage，有少少美中不足。但係你睇翻上面就 OK 嘅啦，因為如果你係呢度有 show 埋個轉速咧，上面都可以 high 晒佢，或者係收埋佢。但係佢唔 show 出嚟，亦都係有啲意思嘅。之後睇一睇玩一玩嗰個功能。咁 GPU 呢度我就冇開佢，因為純粹係 GPU 個風扇轉速咧，我用緊 MSI 嘅 Afterburner 控制。咁就睇你用開邊一個軟件嘅啫。Suppose 呢一個軟件都可以玩埋。等緊佢溫度穩定嘅時候咧，我就開翻個工作管理器俾大家睇一睇。工作管理員啊，咁個 Fan Control 你見到就食83 M 到咧 ，CPU 就唔係點食嘅，咁就用落冇乜大問題。咁如果你係少 RAM 嘅，咁你注意一下，咁都少過 Firefox 噶啦，少過 Chrome 嘅。咁你話100 M 多唔多咧？就咁 CPU 直頭佔用0.1，我亦都唔 care 嘅。咁就再等一等個溫度穩定先。GPU 目前去到大概68、70度度 ，CPU 就平均都係55度啦，似乎比較難上60。大概係咁啦，咁 CPU 目前就67%咧，就行緊1300轉度，呢個熄咗佢先。跟住咧有樣嘢叫做 Mix Fan Curve 嘅，咩叫 Mix 咧？咁我今次唔改咩就咁叫 Mix 先。咁入邊有幾個 function 嘅，咁我就揀 Max 嘅。Select Fan Curve 呢度咧就 suppose 應該 select至少2條，咁先叫 Mix 啊嘛。又揀 CPU 啦，跟住咧再 select 揀埋 GPU 啦。咁即係話呢一張卡咧，佢英文叫做卡喺呢度。呢啲全部一張卡咁樣，咁呢一張卡咧，因為呢張卡入邊咧就有2條 curve，就係 CPU 加 GPU，咁就2條 curve 打 K 輪咁樣嘅。打 K 輪個意思係乜嘢咧？你就留意翻依家 CPU 呢一度咧，大概54度到嘅就最高，即係話 suppose 就1300轉。如果我喺 CPU fan 呢度咧，今次唔行 CPU curve，我行 mix curve 咧，你可以留意一下 CPU fan 嘅風扇轉速咧有乜嘢變化。佢跳咗上100，咁點解跳咗上100咧？就係因為我呢度 set max 嘅 function。咁 max 嘅 function 代表咧呢兩條 curve 或者你 select 咗嘅 curve 喺入邊咧，咁佢就揀邊一個係最大就行邊一個。咁當然你可以揀 mean 啦。mean 即係行翻 CPU 啦，因為 CPU suppose 個風扇轉速咧嗰個 percentage 係冇咁高，67嘅啫。GPU suppose 喺呢一個情況之下係100嘅，咁所以如果你揀 mean 咧，跟住再揀咗呢兩條 fan curve 咧，佢就會行最低風扇轉速 fan curve，即係依家目前 CPU fan curve 67%，佢就行緊啦。揀 max 咧就行最高嗰個，最高嗰個就係 GPU fan curve 100%。咁你揀 average 咧，就大概100加67咁上下啦，再除2啦，當然80幾啦，就係呢一個 mix 嘅 fan curve 啦。呢一個 function 我相信就我冇見過啦，咁樣講啦，我冇見過喺底板廠上面嘅軟件有得咁樣玩啊，可能係我唔識玩，笠翻個頭盔先，就係咁樣啦。咁當然正常比較易用嘅情況咧就係 max 啊。咁點解要玩 mix fan curve 咧？或者唔用 game 去做示範會比較好。咁首先我就喺呢一度咧 set 翻做 CPU 先，跟住其餘全部風扇我都揀 GPU 先。呢個 RAM 唔好理佢啦，當佢死。GPU 先，即係話依家目前除咗 CPU fan 係行 CPU fan curve，即係行呢一條之外咧，其餘所有風扇基本上都係行 GPU 噶啦。RAM 嗰個當唔喺度。Mix 呢度我有 set 到，但我冇揀到嚟用。跟住就玩啲得意嘢啦。咁就我開 handbrake。Start and cook 啦，咁就佢溫緊嘅。跟住你留意到咧，就係我縮細佢先，唔好意思。CPU 溫度咧就不停上升，呢一個係 package 嚟嘅，睇住呢度。但係見到 GPU 呢度咧就靜止咁滯噶啦，即係冇喐過噶啦，45嘅啫。咁你可以喺度望住呢一個 GPU 嘅 GPU die 溫度。
因為 GPU 個 loading 咧仍然係10%到唔喐嘅。跟住你見到 CPU 不停上升嘅時候咧，目前係得 CPU fan 跟住 CPU 溫度上升。咁個原因就係因為我 CPU fan 揀咗 CPU fan curve，但係其餘嘅 fan curve 咧我係冇喐到佢嘅。咁呢個時候就係 mix fan curve 有用嘅地方，因為有啲情況之下咧，你 GPU 個溫度咧就會不停升，但係你 CPU 就好似冇乜點變過。咁呢個情況之下咧，就係 mix fan curve 嘅好處。CPU 溫度不停上升啦，所以喺呢一個情況咧，如果係一個咁極端嘅情況，淨係 CPU 溫度不停上升而 GPU 溫度唔喐嘅時候，其實你都想機箱嘅風扇作出相應嘅改變嘅時候咧，例如分先剔呢度，目前佢係行 GPU 嘅 ，GPU 喺呢一個43度咧就50%嘅，亦都即係話佢係啱嘅，佢冇錯。但係如果分先剔呢度咧，我轉做 mix 咧。而 mix 個 function 係 max， 咁你見到佢就扯到去100% 咁滯㗎啦。100% 咧就係2000轉，啱啱就大概1000轉到嘅啫。打機嘅時候都係嘅，有時 CPU 個溫度咧就唔會點樣喐。我打 BF5 都好咧，好少過60度，而且唔會跳嚟跳去。咁嘅話，有時咧，如果你 set 咗某啲機箱風扇落 CPU fan curve 度咧，咁佢就唔會識得跟住 GPU 變。咁所以 mix fan curve 咧就係咁樣玩。再有啲更加勁嘅 curve 咧，就同大家玩一玩。例如佢呢度有個 target 嘅 curve 咧，其實我都幾中意嘅，因為我亦都覺得基本上冇乜需要行 curve 嘅，因為你 suppose 應該知道你打機咧個 GPU 溫度大概去到幾多 ，CPU 溫度大概去到幾多，咁如果其實你唔太需要條 curve 嘅，因為條 curve 其實反映緊佢每次溫度嘅改變就有對應嘅風扇轉速改變，但係其實打機就未必係咁嘅情況，打機嘅情況一般都係好快咧就會入咗一個最高嘅溫度㗎啦，就固定喺嗰個溫度咧上下幾度咁樣變，當然就睇個 game 嗰個 loading，咁如果係去到過場睇緊 cutscene 嘅時候，當然個 GPU loading 會跌，溫度會跌，但係如果你正常打機咧，喺隻 game 入邊咧，咁個溫度就未必會浮動得太緊要嘅。當你玩咗一段時間咁嘅話，其實條 curve 咧個作用就不大，咁反而係個 target 就直接了當得多。咁我直接 set 個 target，例如我 GPU 唔想高過70度，揀 GPU，跟住 load temp 揀70，即係有個目標。咁如果去到70度或者以上咧，我就希望去行全速100%。咁 idle 就50度樓下咧，就當 idle 啦。咁就行翻50%。嗰個意思就係話 GPU 溫度去到70度或者以上，佢自己彈去100%嘅全速。而當個 GPU 溫度回落翻去50甚至再低嘅時候，佢先行翻50%。50至70期間，如果一開波 trigger 咗70度嘅，佢就行死100%；如果一開波冇 trigger 到70度嘅，佢就行翻50%，就係咁樣嘅啫。咁呢一樣嘢可以點樣玩咧？咁就 set 60啦。handbrake 呢度唔玩啦 handbrake 呢度玩 mix 嘅啫。GPU 溫度升緊啦，咁當然升緊嘅時候，即係話佢 GPU 溫度有變化啦。咁如果喺呢一個情況之下 set 條 curve 咧，合情合理，但係究竟呢一個變化嗰個時間有幾長，咁就係你玩 curve 嗰個意義所在。我個人認為啫。咁當你喺隻 game 入邊玩多一陣，咁你見到個 GPU 溫度大概 top 收喺邊一個位置咧，咁你就大概知道個 GPU 溫度個 target 應該 set 幾多，咁就唔好 set max 先啦。你記住呢度，如果你喺 MSI Afterburner 係開緊咧，你就唔好開呢度啦。如果唔係會撞。咁如果你係中意嘅話，可以用晒一個軟件控制。咁你可以揀 Frame Control。咁如果你想獨立控制嘅，或者分開控制，咁你可以用翻 MSI Afterburner。但係 MSI Afterburner 就控制唔到其他風扇。short 咗我個 topic source，唔好理佢住啦。咁如果 short 咗嘅話咧，我都係第一次，所以我唔知點樣做。開翻晒啲卡出嚟先，跟住咧就重新 match 過。3好似係咁樣嘅，熄咗佢就識轉，唔好理啦，short 咗添，我再研究下發生咩事。都尷尬，當冇事發生。開波啦，你見 GPU 依家大概咧就70度咁上下，72咁樣。我就想 CPU 都跟住去玩，我就將 CPU fan 嘅 fan curve 咧 set 做 target。set 做 target 咧，佢而家行緊100%，因為佢 detect 到 GPU 咧就高過60度，而60度就係我 target 嘅溫度，所對應嘅就係100% 嘅風扇轉速。咁我而家熄 game，就 GPU 溫度跌緊啦。50度之前佢仍然係行100% 嘅，直至去到你所 set 嘅 idle temp target。
51啦，50啦，佢就會講翻50%。你見到呢個50%啦，咁 target fan curve 就係咁樣玩嘅。我個人就比較中意 target，當然要諗埋 mix 啦。咁當然你自己改名記得邊個打邊個就 OK 嘅啦。咁以上就係玩 fan control 嘅一啲小嘅技巧。咁我呢度全部都係抄人哋嘅啫，唔好意思，就唔係我自創嘅，因為個軟件就唔係我開發嘅。而開發嘅作者其實係有個 YouTube channel 嘅，個 YouTube channel 咧其實有教你點樣玩啲卡，亦都有教你呢度點樣玩啲 function 嘅。跟住仲有個 add custom sensor， 我都係唔知咩嚟，其實我未玩過呢啲新嘢。咁目前就係呢3條 fan curve 咁樣玩，相信滿足到大家係嘛？跟住你見到依家50% 啦，再嚟多次。不過今次玩 fan mark 咧就快啲，0xAA 扯爆佢 ，start go 燒緊啦。睇住呢度個風扇 target 係 GPU， 而 GPU 個 target 咧過咗60度就100%，100% 即刻幫你加速。加到去100% 噶啦，你喺邊一個風扇頭度揀咗呢一個 target， 佢就會咁樣行。依家目前只係示範 CPU 嘅啫，100% 行緊，熄咗佢啦。回落緊啦 ，GPU 溫度50度啦，50% 啊 ，suppose 睇下呢個講唔講？講緊啦，50% 啦。就係咁樣，呢度呢啲全部任你教嘅，亦即係話你個風扇咧，當你 set 咗 target fan curve 之後咧 ，suppose 應該淨係識得轉2個轉速嘅啫。咁當然你可以揀停轉，只要你個風扇同埋你個風扇頭，即係你底板嗰度本身 support 咧，應該問題不大。停轉即係0%，就係咁樣啦。3條 fan curve 之後，仲有啲乜嘢新嘅玩法再同大家分享。呢一個軟件就解決咗目前玩唔到 MSI Center， 玩唔到佢個風扇軟件帶俾我嘅困難同埋麻煩。咁你冇理由喺 BIOS 度 set 嘅，老實講，因為你要入住 game，你先可以 set 得精準噶嘛。除非你喺 game 入邊 mark 低晒你所有需要嘅資料，跟住你又重新開機入去 BIOS 度咧，就根據呢啲資料咧，就配翻條 fan curve 出嚟，咁你可以咁樣用嘅。我就覺得咁樣做好戇居，咁就唔係底板俾唔到我，純粹我覺得佢麻煩，所以唔用嘅啫。咁如果你唔想用底板嘅軟件，你可以考慮呢一種 fan control。底板嘅軟件出色嘅地方就係佢唔需要開住個軟件，因為佢 access 到 Super I/O， 而某啲 Super I/O 會攬住一個 flash 幫你 save 低啲 profile。咁呢一種軟件咧就應該做唔到呢個功能㗎，即係話要長開。咁長開嘅話，你就撳左上角呢一度咧，就揀 Start with Windows 就 OK 㗎啦。咁當然 high 唔 high 呢啲就你中意 Start Minimize， 即係一開機嘅時候咧，佢就會彈出嚟啦。最後就有樣嘢要做嘅，最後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咁樣 RM Software。就係呢一個 fan control 嘅作者開嘅 channel， 要做嘅就係咁樣撳一下，同埋個鐘仔，全部。第二樣嘢要做嘅就係開翻呢個 fan control， 左上角呢度撳去呢度 donate 啦，打好你一個心水嘅銀碼之後咧，兩隻二位，咁就揀你用乜嘢去支付啦。咁我用 PayPal。屌你啊！我又唔想用信用卡喎，屌你老味！用我張 Tap and Go debit 卡得唔得㗎？我唔想用 credit 卡喎，擔心喎。唔好意思啊，我就捐唔到啦。咁各位點做就隨心，我就盡咗力啦。之後捐到再同大家講。係咁多喺呢條片。